大家好，我係壽桃，我係茶包。咁我哋攞錢嚟到英國咧，轉眼間咧已經過咗唔知幾多個月啦。時間咧可以講話係過得好快嘅。咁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，所以令到我哋嘅 channel 咧成長得咁慢嘅。咁就係因為我哋攞住呢半日嘅生活費嚟到英國啦。咁好多觀眾咧都好好奇我哋究竟剩翻幾多錢啦？收支平衡未啊？會唔會諗住翻香港呢啲咁樣啦？咁今集咧我好想同大家做一個交代。喺我哋公開我哋嘅財務狀況之前呢，我哋先講講我哋會點樣計劃喺英國繼續打拼。其實留喺英國最基本有3種方法㗎。咁第一種呢，就係買個機票過嚟呢度英國旅行啦。咁基本上呢個方法呢，我哋係絕對唔會考慮㗎，因為如果我哋諗住嚟英國旅遊嘅話呢，係違背咗我哋嚟英國打拼嘅初衷㗎。咁第二種啦，就係 BNO 唔計啦，我哋呢就係透過呢一種方法嚟到英國呢一度㗎。咁交代翻我哋嘅狀況先，我哋預留咗好充足嘅資金嚟到呢一度，所以大家咧唔使擔心我哋噶。咁大家觀眾啊，想養起我哋嘅話咧，就不妨參加我哋嘅會員噶。我哋嘅會員咧只需要8萬蚊嘅啫，我哋一個咧就已經養得起我哋噶啦，係咪好抵先？嗱，心動不如行動啊！即刻加入我哋嘅會員啦！壽桃先生啊，我想問下你支咪有冇壞到啊？我支咪就冇壞嘅，咁我不如喺度講兩句我哋生活點樣樣啦。其實移英呢個話題咧，我相信大家都睇唔少啦。咁大家身邊都可能發生過類似嘅情況啦。咁其實我哋大約就喺出發前半年啦，就籌備呢個計劃嘅。其實移英呢個 project 咧，其實移英呢個計劃咧，我哋大約喺出發前嗰半年啦就開始籌備嘅，包括研究點搞個 visa 啊。落地之前租定屋啊，揀邊一個落腳點啊，其實呢啲問題咧喺網上都好充足嘅資源咧俾你做定個 research 嘅。咁不如我哋講我哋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啦。咁喺出發前1-2個月咧，我都開始有啲彷徨焦慮嘅，即係好似你未踏足過呢個地方就已經移民過嚟啦。咁你當中係一定有啲不安感嘅。咁亦都好好彩啦，我哋喺網上面揾到個租盤嘅。咁亦都好多謝佢個朋友幫我哋睇樓啦。咁我哋到埗呢一個曼城呢個地方嘅時候咧，我係有啲陌生，再加埋有啲好似探險嘅感覺咯。因為覺得好似未知之數啊，你又唔知將來嘅路會係點樣走。咁但係我覺得 so far 嚟講都算幸運㗎，一路以嚟咧都幾多人幫助我哋啦。同埋我哋遇見嘅香港人大多數咧都係比較善良嘅。基本上落地嗰1-2個月時間咧，都冇乜時間話真係出去周圍玩㗎，因為你好多嘢要搞掂，即係包括間屋要買傢俬啊。跟住又好多水電煤費要 set up 嗰啲嘢啊，同埋 council 又要整啊，手機上網呢樣嗰樣，其實都用咗1-2個月時間去搞好晒呢一紮嘢嘅。咁我哋亦都好好彩，叫落地咗3個月咧已經揾到份工啦。咁其實亦都係好多香港人所講嘅做倉啦，簡單啲講就係。係啦，最容易入門級嘅。最容易入門級，基本上你 send 幾份 CV 過去，你有手有腳，見到你唔係傷殘，佢都會請你咁就係啦。所以其實之前咧，我哋有一段時間係有2-3個月冇出過片咧，就因為我哋呢段時間就係 set 緊啲嘢同埋翻緊倉，掛住揾錢就忘記咗呢個創業。係啦，我哋唔可以忘記我哋嘅初衷㗎。我哋就咁啱呢段時間忘記咗，咁呢排就開始因為 Monster Hunter 嘅興起而令我重拾翻呢個初衷，出翻嚟拍片啦。不過對於工廠工嚟講咧，我都感受幾深嘅，因為香港唔會點接觸到工廠呢個行業啦。咁你第一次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你發現佢啲運輸帶啊，所有運作啊，都好似玩緊遊戲咁樣咯。我就唔係咁諗嘢嘅，我係覺得有時啲嘢就太簡單，你個腦好似唔使轉咁樣。係啊，你要 feel 到你個腦係冇乜點諗嘢咯，即係可以係靜止一陣咯個腦部。都唔係靜止，係完全停頓咗成10幾個鐘。12個鐘。即係因為我哋翻嗰份工，其實做啲好簡單，即係手板眼見功夫，即係 pack 完嘢之後就掉出去㗎啦。即係好似有掣有撳，之後又要嘟咁樣。係啊。有嘢放入去咁樣掉出去。成個過程咧，如果你俾咗我呢啲喺香港做開文職啊，或者可能做開呢啲要稍為用腦嘅人嘅工嚟講咧，呢份工係完全唔使用腦啦，簡單啦。完全係基本上庇護工場式嘅做法，譬如包好一件貨掟出去咯。所以我會覺得幾好玩咯，因為未接觸過啊嘛。不過我都攰就攰咗，係要企足12個鐘咯。係啊，對於我嚟講就係沉悶咯，呢份工就。不過人工係 OK 嘅，佢出得係，即係佢出得係高過最低工資嘅。咁呢間公司咧，我好開心啦，可以玩到佢嗰個聖誕嘅福利。
咁佢呢間公司咧係會每個部門咧會俾個券仔你啦，你可以出到去餐車嗰度咧，佢會免費嘢食同埋攞免費嘅嘢飲咯。咁例如有啲咩咧？可以換到？好似有。不過其實你得曼城呢度咧，好老實講，做倉咧就係一個短嘅時間頂住生活嘅啫。因為始終做倉係最容易入門嘅工作啊嘛，而且呢度係好多見工咧都要求你有本地經驗啦。就算唔係本行都好，佢都要求你有本地經驗，即係起碼你同個本地人做過下嘢啊，知道點相處嗰啲。咁其實會對你面試其實係好有幫助。因為我哋都漸漸有人係做咗幾個月倉之後，其實都揾翻自己本行呢樣嗰樣。咁其實我都有 keep 住有面試嘅。咁我暫時都收咗幾個係真係我自己本行嘅面試啊，不過未見得成咁解嘅啫。所以其實你有本地嘅經驗嚟講咧，係會容易啲去見到嗰份工咯，好過你份 CV 係淨係寫喺香港嘅經驗咯。佢當你呢度冇做過嘢。咁我哋呢條片咧，最主要係講翻我哋前嗰幾個月點解會消失咗，而且我哋希望咧，我哋會激發起我哋嚟到呢一度嘅初衷。所以壽司先生咧，佢而家呢一排咧係出緊 Monster Hunter 嘅打機片咯。唯有我喺佢隔離坐低陪佢傾下偈啦，同佢打下機咯，唔係佢冷落我噶啦。有冇女觀眾明白呢種感受啊？你哋嘅老公啊或者男朋友啊有冇掛住打 Monster Hunter 唔理你哋啊？有嘅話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你並不孤單。壽司先生點解你唔講嘢嘅？我都唔知想講咩好，即係我覺得我難得嚟到呢度咁耐，呢個係我第一隻買嘅 game， 係打下機都要俾你講嘅。我冇阻止你喎。我好開心㗎。係啊，不過其實我都知啊，我哋個 channel 啲人咧，其實都觀眾大部分都唔係睇開打機片嘅人嚟嘅。不過我只就純粹係 share 下我自己打機嘅歷程咁解嘅啫。係啦，最緊要唔好退訂得㗎啦。係啊，唔好退訂得㗎啦，係。我哋會努力啲繼續出片。之後應該會想出翻英國呢邊嘅片嘅，但我諗其實關於英國或者移英可能啲步驟啊，或者可能即係一啲比較資訊性嘅嘢啊。或者可能分享生活上嘅，我諗其實好多 YouTuber 其實都已經拍過啦。不如觀眾你試下講下，其實你會想知多啲呢度嘅乜嘢啊？係咯，例如可能嘢食啊，或者可能係啲郊遊景色啊，或者你哋有啲咩想知道嘅？係，或者你想知本地人點睇我哋啊？呢樣嗰樣，其實我哋都可以試下循住呢個方向去做一個 topic 去做咯。因為我哋暫時都未探索得到，到底我哋嚟到呢度之後，個 YouTube 應該係向邊個方向發展？應該拍啲咩大家想睇嘅？係，歡迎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咧，唔好退訂啦，記得留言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啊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拜拜。